你做咩啊？男人老狗做咩無啦啦喊啫？係咪男人老狗就一定要做到嘢，一定要堅強，連唔開心都唔得啊？唔係，咁你做咩啊？俾老細照肺啊？唔係，割衣毛啫。你 M 到衣毛啊？OK，咁衣毛咁邊度有啊？我幫手揾下。衣毛啊 ，emotional， 我覺得好低落，好悲傷，好憂鬱啊。咁你有冇睇醫生？有冇食藥啊？你係咪覺得自己好風趣啊？咁點解醫毛至得㗎？我覺得人生好冇方向啊！我覺得好攰啊！我唔知自己生存係為咗咩啊！我甚至乎覺得有一日我唔喺度，唔會有人掛住我，唔會有人記得我啊！我會去拜你㗎。我唔係要呢啲啊！我唔想再做呢一份我唔想做嘅工，我想揾翻我嘅興趣，我唔想喺度等死，我想人生過得有意義啲啊！我唔想再做嘢啊！我只係想要錢，我其實想躺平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我都想。咁你依家有冇話想點？我想辭職，我好想辭職。望住佢，我先發現，原來我間唔中都有呢種感覺嘅。其實呢份工啱唔啱我嘅咧？我而家做緊嘅嘢又係咪啱咧？而我嘅將來又係咪咁樣過咧？我都係咁樣㗎。冇目標唔係你嘅錯，咪慢慢揾咯。唔使咁emo喎，最多我一陣請你食。唔好講咁多先，原來夠鐘收工啦！你都冇做咁晏啊！拜拜。陳婷，今晚到你返夜班啊？係啊，每個人星期一都係咁噶啦，一到放工放學就冇嘢噶啦。係咩？但我唔覺你係嘅。未進入狀態啫。